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與民為敵嘅呢個咁嘅葉劉淑儀啊，佢認為呢個政府從善如流、各自查冊嘅限制呢，就認為政府呢軟弱無能認為呢就應該限制呢啲人查冊嘅。咁葉劉淑儀呢就最叻呢就喺度亂噏噶啦一陣間又話連追女都查冊。咁跟住呢和應佢嘅民建聯嘅李慧瓊就話而家經常發生網上人肉起底嘅事件，證明董事資料呢有必要受到保護。嗱，如果唔係因為可以查冊呢，你就查唔到呢陳茂波有劏房，你又查唔到林奮強呢偷步賣樓。到而家為止，林奮強仍然呢向行政會議請假嘅，即係玩完。咁仲有，如果唔准查冊咧，亦都查唔到呢個嚴咩輝嗰個叫做嚴局雞嚴呂輝係嗰幾間判頭嘅董事。佢話嗰啲叫做係採購服務公司所以咧，你話點可以限制查冊咧？但係葉劉淑儀竟然咧鬧政府，跟住呢個咁嘅李慧瓊就附和。仲有個地產界嘅石禮謙就更加話咧，少數人唔代表大多數人，認為保護私隱屬政府嘅責任，唔能夠將公司董事排除在外，你可以唔做噶。冇人監你做公司董事噶。石禮謙做20幾間公司嘅董事噶。一年呢，淨係啲董事袍金都幾百萬啊！我哋可以唔做噶，你可以。個問題就係話咧，呢班人呢不知所謂。作為選民嘅聽眾。你認清楚，你哋成日認為呢個葉劉淑儀掂嘅咩掂咧？有邊一範係掂咧？佢失禮咗嗰個鑽石大師添失禮埋呢個史丹福大學人哋讀史丹福大學，佢讀呢個史丹福游泳班差唔多。仲有個李慧瓊，喂，佢話人肉起底。咁佢咁驚嘅，咪同佢起下底咯。我覺得如果我得閒都幫佢。啲人不知所謂，啲人即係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為啦，真係做得出嘅事都要負責嘅我諗我哋啲同事咧，周鵬咧，我哋嘅監製應該打個電話俾金管局，又打個電話俾呢個財經事務局，阿傻強加啲人工要話俾我哋知㗎，係嘛？金融管理局公布今年薪酬檢討嘅結果，財政司司長曾俊華就批准咗金管局嘅員工咧加薪4.5%，同埋獲得平均為月薪2.7倍嘅花紅。哇！呢啲人咧攞2.75嘅花紅咧，就等於嗰啲碼頭工人咧做1年半載㗎啦。係5年嚟嘅加薪最高嘅幅度。呢個金管局嘅總裁攞命診咧年薪600幾萬都會獲發花紅，但係金管局拒絕透露有關嘅款額。即係話咧，金管局俾咗幾多錢呢個高佬診咧？呢個咁嘅攞命診咧，唔話俾你聽，我未聽過啲咁荒謬嘅嘢嘅。第二樣嘢我成日都咁講啦，呢個咁嘅陳德霖攞命診，做特首辦主任嗰陣時攞200幾萬人工，都係嗰個陳德霖。點解走咗去金管局之後咧，就變咗另外一個陳德霖咧，就攞成千萬咧？你加埋花紅嘅，因為佢嘅上任攞得好多啊嘛，佢攞少咗啦嘛。唔係呢個成個金管局都有問題嘅，根本呢個就係政府一部門嚟嘅，可以係。點解嗰啲人，所以點解咁多 A.O. 咧？呢個咁嘅攞命診去咗金管局之後咧，佢搲咗好多 A.O. 去㗎，個個由100幾萬加到300幾萬喂，大佬呢啲咪叫官官相衛？呢啲咪叫做價公濟私咯。我都唔緊要啦，你起碼都要透明啊嘛。喂，你攞咗幾多花紅？你話俾我哋聽，我點知你係咪攞咗20個月花紅噶？我點知你可能年薪600萬，花紅係600萬噶？冇人知喎，仲埋喎，仲有啲係公帑嚟嘅。你有咩理由同有咩理據？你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唔使向公眾交代嘅，攞幾多花紅？哇，咁咪即係冇網管冇打電話俾立法會議員咯。如果佢哋唔覆嘅就周鵬打俾呢個財經事務委員會。咁劉慧卿都發炮噶啦
打俾劉慧卿最好啦。劉慧卿係對於啲人工高啲人咧，最睇唔過眼噶啦。佢話透明度好重要嚇，根本嘅人嘅收入咧已經係遠遠超乎咗呢個香港嘅政府官員噶啦，唔應該再無休止咁樣加嚇。賺咗錢咧，賺咗錢分啲係明白嘅，但係佢哋攞嘅係咪應該高我都唔同意啊，咁緊要咧？啊，我都唔同意佢賺咩錢啫，一年得個幾厘回報，你俾我啊，你俾晒嗰幾千億我啊，我保證你有10厘回報。喂，大佬啊，不知所謂呢啲真係，你話香港地而家已經冇晒制度啊，所以嗰個港鐵嘅員工咧，佢真係講得好。話香港冇領導，但係有制度，但係去到金管局咧，香港就冇制度有領導。係倒翻轉頭嘅香港咧就有又冇制度，就有領導喺呢個金管局嚟講，呢個叫冇王管。嗱，大家都知道啊，而家個個都識用呢個 New Media 噶啦，因為我哋都係